波，拎起再擺過。喂，等先，又衝過半場，等陣開咗先啦。開嗰個練咗波之後先。等陣，翻過嚟先。你未見波唔可以過半場嘅，係啦。踢啦要踢，俾力。係，跟住佢留側邊，係啦，再去側邊。你直接叫邊個人，跟住邊個，叫佢個名。入啊！叫佢哋做，係好個波，大波 ，OK， 知唔知啊？我係靚女，小心怡，先得企過呢邊。心怡開波啦，心怡。考怡嗌佢。兩分。帶出嚟左邊，靚女，再帶。自己帶。又向中間嘅家姐。考兒準備啊！一失就你幫手，嗱仲未失啊？好嘢，心怡。射得㗎啦。望到個龍門喺邊度啊你？射佢。考兒準備。跟住係啦，左右兩邊上去。大隻考兒，射得。考兒，再搶，繼續搶。我帶個波出去。好嘢。射佢。哎呀，入咗去。靚女係翻嚟啊！嗌埋啲同學翻嚟。你企最後嗰個。嗌佢哋乜人。準備搶乜人？上前面搶波，你哋兩個負責搶波。好，考兒出擊。左右兩邊，靚女，好波。上面，嗰度啊，呢度啊。我發現行上去啦。你嗌冇隊友啊？有隊友可以俾㗎，可以俾㗎啦。有上去。係啦。好，考兒準備，幫手。入唔入到？好，龍門球。近啲再射，可以。冇事啊。望波。係啦，啱啦。好嘢，心怡。出啦，封佢。唔好入去。好波。心怡過嚟，快啲。考兒，企右邊，俾個龍門，前右邊係啦。係啦，封晒佢。好嘢，向前，龍門啦，前面啦。好嘢，阿希，左邊好多位啊，阿希。考兒提你啊，攞到波左邊好多位。左邊好多位。另外一邊啊，我邊冇嘅。考兒，快啲。好。好嘢，考停。
上啦，唔好望地下。呢隔離。考驗，個波喺你隔離。細佬出嚟啊！細佬。你拍邊度？喂，叫細佬出嚟，細佬。出去擋啦，係啊，出去擋，唔好企後面，出去擋佢，再擋多次。埋去長波，唔好企喺度，我推埋出去。好嘢，考停。落波，好呢邊係啦，喺黃衫嘅最後見到嘅係擺線上面，只擺喺黃衫你哋波，考停，係擺線上面，擺線上面，下邊企嗰度啊。好，上翻嚟，快啲等佢做個架，等佢做個面對面做過，跟住一齊等齊人之後攞多幾支架，我哋加薪。係啦，你做一個上嗰度有幾多個？1、2、3多幾支架？好似跑啲食手。喂，阿浩君隔離啊！阿峰哥啱埋浩君過去，啱埋我多謝教練嚟我呢度啊，係啊，啱埋浩君過去。再嚟啊，唔緊要啊，好啦，拎埋啲嘢。